我好多謝主辦啦，請我過嚟唱歌，因為我真係好耐冇見大家。咁當然大家都好耐冇見我啦。咁我諗喺街上面都比較難認得，因為喺街上面我都係一個平民嚟嘅，大家嘅。我也為你高興，用第三者身份見證，最緊可靠是愛情，我們無人能得勝，再溫馨仍得有耐性，捱得到第四者煞風景。但係點解會有呢個病咧？唔係你哋俾我㗎，係我自己俾我自己。因為其實講翻好心分手嗰段時間啦，其實都係大家認識我嘅時間，亦都好感謝呢隻歌帶俾我嘅所有嘢。但係呢一啲咁風光、咁開心、咁閃爍嘅表面，其實內裏係咪真係頂得順咧？所謂，其實原來唔係，原來大家都係一個幫兇，幫我造就咗我情緒病。但係亦都好多謝大家，因為你哋一路走嚟，係冇放棄過呢個錄音。我知道唔係其他歌迷咁樣啊，成日叫住你啊，提住你啊，成日都好呵護你啊，擁戴你。因為我歌迷我都知道，其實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嘅，所以咧，你哋用個方法去關注我，去關心我啦，係非常之啱。你哋冇逼我做任何嘢啦，從來都係跟住我步伐行。自負何求咧？我覺得即係唔係咁多位歌手可以得到呢啲嘢，呢啲係你哋嘅愛，你哋一路走嚟嘅愛，睇住呢個盧巧音啊跌低啊，跟住佢成長，佢結婚啊，雖然冇小朋友，但係都睇住佢啊呢段路，我好似同佢一齊成長，所以好多謝大家暗地裏拖住我隻手一齊行。其實我唔知道嘅。而我依家講嘅嘢，正正就係之後我唱嗰隻歌，因為都係扮出嚟嗰種刀槍不入嘅狀況。